呢度就係呢度啦，我今日我哋去呢度嗰度睇下有咩喺呢度先會有嘅嘢。呢度呢，每星期呢都會有5至6種蔬菜或者水果特價。呢度啲火箭菜都好平㗎，85p 咋，或者其他嗰啲呢個西洋菜，佢啲青檸都幾靚嘅，好大粒嘅，24p。啊，啱啱有檸檬賣啊！呢隻好似係西班牙檸檬嚟嘅。有咩檸檬pistachio啦？有埋檸檬葉嘅呢隻檸檬，呢隻係意大利檸檬嚟嘅，冇寫幾多錢，不過我記得唔貴嘅，買翻個先。朋友話咧，呢度有個每個月咧，你買滿錢咧就有蔬菜送噶嘛。原來咧買可以送1 kilo 薑嘅喎，價值5個幾嘅。如果你攞其他蔬菜咧，都係2個幾啊3蚊。咁今日咧我就試下睇下得唔得，可唔可以買1 kilo 送1 kilo 薑先。每個月咧買滿50蚊咧，咁佢呢度咧就會送一個蔬菜俾你嘅。咁咧佢會寫明晒咧包啲咩可以拎嘅。咁咧煎醬薑咧都有包嘅。咁咧最後我買咗呢度咧差唔多1 kilo 嘅薑咧，真係唔使錢啊，最抵噶啦咁樣，真係第日。不過薑唔係即係咁多咧，唔知用唔用得晒。呢度有好多情人節限定嘅嘢啊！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甜品嚟嘅，呢個心形嘅，應該係雪糕。跟住咧呢個咧麵包吉列唔知乜嘢喎，裏邊係呢個似係鹹嘅喎，cheese 啊，係吉列 cheese 啊呢個。跟住隔離呢個應該係 pizza 啦。啊，要買呢個雪糕啊！呢個雪糕2個4.9毫，有花雪糕啊！啲人話好味嘅。呢個係 vanilla hazelnut blueberry cheesecake，有3個味嘅我記得，但係今次呢度得2個味。睇下仲有咩情人節嘅嘢食先。我哋咧買晒2個味返屋企。個花花甜粽拆咗出嚟咧，真係好靚。呢度咧，我哋食開呢隻叫做類似麥樂雞咁樣啦，都幾好味嘅。同埋咧呢個類似雞柳啦，麥當勞嗰啲雞柳啦，都 OK 嘅，3個7.9毫。咁仲有一隻雞翼嘅，hot and spicy 係 OK 嘅呢個 wet pan 嘅雞翼，但係咧 Buffalo 係超級唔 OK 嘅，我哋食過。呢度呢啲蝦咧醃咗嘅係咖喱，呢隻紅蝦啦，garlic and herbs 咧係 OK 嘅，2個9.9毫。佢新出咗呢隻，我哋就未試 ，sweet and chili 就未試。另外就有啲冇葉㗎啦，都係一樣價錢，紅蝦嚟嘅。啲蝦幾鮮甜，但係啲肉就你唔係彈牙嗰隻肉咯。佢另外有隻唔係紅蝦嘅，呢隻唔係紅蝦，呢隻就係紅蝦咯，呢隻就係紅蝦咯。但係呢隻就唔係咯，呢隻就係普通嘅珍寶蝦。Thai chili 仲有一隻新出咗幾隻款喎，而家我都未買過呢幾隻。
咁佢另外咧就有呢隻啦，呢隻係咩啊？嗰隻叫咩啊？威靈頓魚啊，三文魚。咦，佢新出咗呢隻9.9毫9有殼嘅蝦喎，第一次見嘅喎。不過就唔係好大隻咯，有殼嘅蝦，冇頭嘅。不過喺邊度嚟嘅咧？睇下喺邊度嘅先，有冇寫喺邊度捉嘅咧？冇寫啊！淨係話喺啲有商譽好啲嘅來源，同埋呢隻三文魚啦。不過就醃咗嘅9.9毫9，唔知我冇食呢隻就未試過。另外佢有好多炸魚，呢個呢就係呢度出嘅朱古力包開心果啦，我哋都食咗好多包㗎啦，都 OK 嘅，不過都會有啲甜咯。其實同馬莎嗰啲我覺得差唔多咯，馬莎就貴1磅到。同埋佢呢啲朱古力啦，一排排㗎啦，我哋就中意食呢隻全果仁，好多開心好多呢個 hazelnut 㗎，呢個就1.09。佢仲有呢隻咧係honey rose 嘅腰果同埋花生咧，呢個好味嘅，唔係好貴嘅啫，1.8毫半。以前有隻淨花生㗎，而家得呢隻。除咗 honey rose， 仲有 chili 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sourdough 啦，1.9毫9，同埋佢嗰啲歐式包。咁佢咧都真係自己整嘅，裏邊有焗爐嘅。有呢個咧冇晒咯，今日呢個似我哋以前細個食嗰啲豬仔包啊，跟住茶煉奶，有啲發包啦。呢啲就係酥皮嗰啲啦，咁就會有呢個牛角包啦，69p。朱古力牛角包或者芝士牛角包，普通牛角包，圍起港幣6.5到一個，都幾好味嘅。仲有啲乜粉啊、甜品啊咁樣。另外咧，呢隻咧類似我哋嗰隻排包咁嘅質地嘅甜包嚟嘅，呢個就都好味嘅。跟住有陣時就會買呢個 pancake 啦，有朱古力 waffle 咧，有朱古力喺裏邊嘅。有隻咧就冇嘅。咁嗰隻甜包咧，仲有一個有朱古力嘅碎嘅，一個3毫9都有成8個。咁方包就更加之抵啦，通常咧有啲75p有成大條，好似以前咩生命麵包嗰啲，不過質素就應該好過生命麵包咯。有啲貴啲有牌子嘅咧，就會有1.9毫半啊。呢度牌就89p都有嘅，都有一大條咁樣，好似生命麵包咁長嘅，可以食到2-3日噶咯。另外有陣時咧，我哋就會買呢隻嚟整漢堡包啦，1.09。就係有4個漢堡包 size 嘅包，有啲班戟啦，即食班戟啦，有啲豬柳蛋漢堡包嗰隻muffin嗰啲muffin底啦，跟住咧另外有啲係牛角包質地嘅，但係呢隻就唔係牛角包咁脆嗰隻質地咯，呢隻
呢隻蛋餅咧係類似西班牙嗰啲蛋餅，薯仔啊、蛋啊，有啲 bacon 啊咁樣咧，就都幾好味嘅呢個。仲有呢度呢個蘋果汁都好味嘅，係唔係 from concentrate 㗎啦，應該都係即炸嘅。呢隻1個7毫半。橙汁咧，我哋就少飲，所以冇飲過。我哋多數飲蘋果汁多。奶就好平啦，1個6毫半已經有成 liter 㗎啦。另外咧，呢隻咧即食嘅豬排骨咧，4個9毫9，都好味嘅。仲有呢個慢煮嘅豬肉啦，呢啲都係我哋常買嘅。呢啲就係醃咗嗰啲雞啦，成隻焗雞啦，成袋擺入去就焗得㗎啦，就5個4毫9。不過佢嗰啲醃味咧，我唔係咁中意咯，唔係好好味嘅啫，佢哋嗰啲醃得。雞髀咧就2個1毫半，有1 kilo 咯，雞腿。咁我哋通常咧就係買呢個嘅 chicken thigh，就係2個6毫9，就有1 kilo。係雞上髀，不過有骨嘅，要自己去咗嗰條骨咯。冇骨嘅咧都有嘅，雞上髀冇骨咧就貴啲。今日有冇咧？今日冇，貴啲咯。我哋就唔中意雞胸嘅，不過佢哋就好多雞胸賣嘅。通常就係4個4毫9，有1 pair 650 gram。海鮮類咧就呢度就有個原條嘅 sea bass 啦，5個4毫9，已經加咗價啦，之前4個幾啫。咁有青魚添喎，不過而家賣晒。咁有陣時就多數有啲熟蝦啦，就大包就4個2毫9嘅，有啲係呢個魚柳啦。海鱸魚柳啦，同埋三文魚柳，仲有呢個薯魚柳。呢啲就係三文魚柳。佢啲牛扒咧，我就覺得冇其他超級市場咁好嘅，不過就睇下個價錢啦。8個零7磅零8磅都有㗎啦。粟米雞咧就越嚟越貴，不過佢都有咯，9個幾一隻。而家越嚟越貴，以前都有啲平嘅，而家都差唔多接近9蚊先，9磅先有一隻。呢度就係嗰啲意粉啦。都係幾十 p， 似以前759嗰啲外國意粉咁樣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價嘅啫，同而家喺返英國買。跟住就係意粉醬啦，都係幾十 p 嘅啫。今個星期咧係呢個亞洲節啊，咁睇下有啲乜嘢啦。呢啲就唔係嘅，呢個啦有麵包糠、蝦片，有呢個黑糯米喎，新嘢喎。呢個 mango slice 咧以前冇嘅，呢個芝麻條都好味嘅。呢個 fortune cookie 啦。呢個米粉定係粉絲咧？粉絲 glass noodle 49 p 喎，呢個可以試下。其他嗰啲都普普通通咁啦。呢個就
米粉啊，真係 Wise Noodle。因為上次我見佢上年好似買過一個寫話係Gas Noodle，但係乜嘢嚟嘅？但係米粉嚟。有熱浪啊，一個7.99，披薩味都係一個7.99，蝦條一個7.99，Bubble Tea。上年有粟一燒啊，今年都有粟一燒，粟一燒反而幾好味，都係嗰啲嘢喎，冇乜新意喎，冇乜新嘢喎。呢啲 Wise crackers 啦，咁我會買個粉絲，同埋買啲熱浪試下啦，買個粟一燒。睇下仲有咩先？冇咯。今年少咗咁多嘅，舊年都有啲 High Chill 啊，日本嘢，今年冇。一陣間睇下雪櫃先。仲有咧，呢度呢隻果汁咧，黃小姐都好中意飲嘅，係佢自己個牌子咯，有隻雜果汁。仲有呢隻Ginger Sweet，佢呢隻大支嘅就2個9.99，有啲細支都要99p。呢隻咧都好強烈嘅 Ginger 味，可以當感冒嗰陣時飲嘅，幾好嘅呢個。睇下有咩亞洲節冰櫃嘢先。呢個鴨喎，6個9.99。唔係冇咩嘅喎，呢個唔係包嗰啲鴨喎。仲有呢個 chicken， 呢個係韓式喎，呢個。跟住有春卷，同埋呢個點心。呢個點心就唔夠膽食啦，真係。望見個樣都麻麻，今次冇乜特別嘢喎，仲有燈瓶啦，係咪啊？啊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唔係燈瓶。今年少咗啲喎，仲有呢個 noodles 啦，今年真係少咗啲喎。如果係2個幾一包，今年好少呢個冰箱嘅亞洲食品喎。今次呢個亞洲節。仲有呢個類似中式包，不過係蔬菜嘅，2個4.9。通常呢，中間呢就係咁樣噶啦，有2行。日用品多咯，呢啲抹布啦。好多都係佢自家品牌嘅，呢個水牙線都有。有時有啲家品，有啲文具，有啲電器，有時都幾抵嘅。呢邊有啲 limited offer 喎，係咩嚟嘅？有啲繃帶啦，呢啲 BB 嘢。文具，咦？呢個壓力煲都有喎，特福。家品嘢啦，咁咧今期咧有呢個1個9.99嘅呢個牌子喎，JOIE 係City Super 咪賣好貴嘅香港，咁就有啲雜不楞嘅嘢賣下呢度。呢個都幾好喎 ，band 打連埋個樽可以拎出街飲喎，11個9.99。